啫。係。心形嚟嘅。AB。任何操作在航船隻或於在航船隻上履行指定職責嘅人，因受酒精或藥坐得好直喎，係啊，應該嘅。原來拋完骨啊，如果唔係好快又歪翻係咪？係啊，真好爽啊！拍緊前係。 ，I like it。出海航行。我哋睇咗你嘅 MV 啊，好靚啊！903 Music 睇到我哋呢個 live 啦，如果覺得係咪窒窒地啊，唔緊要，我哋仲有 YouTube channel 提供俾大家嘅。喺 YouTube 嗰度咧，你揾到 HK2 Bar Hong Kong 2 Bar 咧，就會睇到呢個高清嘅訪問噶啦。亦都睇到今日阿 Day 嘅造型啦，佢話戴咗呢個眼鏡似咩話？度假。即係放假嘅心情係嘛？啱啦，帶埋呢首新歌嚟咧，我哋介紹完咧就一齊去首播俾大家聽，叫做咩名？你講一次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Kola 嘅 Day， 我今次嘅新歌係叫做 Koremo Ai， 日文名嚟嘅 Koremo Ai， 中文就係叫做這就是愛咯。哦 ，OK， 嗱，收到你嘅第3首嘅個人單曲啦，我哋就率先聽咗啦，亦都睇埋呢個 MV 啦。其實咧都知道阿 Day 咧今年係呢個新人年啦，做 solo 嘅過程係點樣嘅。先有第一首歌就 Wait a Second， 跟住 Hold On， 再去到呢一首歌啦。而我哋睇佢做訪問嗰個進程咧，就係一嚟咧就 feel 到驚驚地嘅，要帶埋監製阿 Mike 上嚟嘅，湊住先嘅。係啦，跟住第二首 Hold On 嘅時候咧，自己啦嘛嗰次係咪啊？就亦都表達好多嘅。跟住我哋頭先入嚟嘅時候問佢：喂，第3首咯，個人係咪心定啲啦？唔係，都係好緊張，仲未習慣 solo 啊？我覺得係要講好多嘢啦，冇隊友喺隔離都係會有啲緊張。咁你每次做 solo 嘅訪問啦，無論係咪電台啦，咁啊仲有其他可能平台嘅訪問、媒體嗰啲係咯，你之前會點樣準備自己㗎？我覺得準備完都未必真係有用，即係 even 可能準備咗自己要講啲咩啊，或者係準備咗輕鬆嘅心情啊，但係要緊張都係會緊張。但係呢個都係我首歌想講嘅嘢咯，因為我覺得自己其實係有少少講嘢嘅 PTSD，即係我會好緊張咯，因為我會好諗好多可能我講嘢會唔會講錯嘢俾人去評論啊咁。即係越怕咧，就有嗰個後遺症，就係咁越唔敢講啦，咁樣。係啊，或者撈耐啲講個標準啲嘅答案係咪啊？係。嗱，呢個咧喺我哋 Game On 嘅時候咧睇到 Kola 嘅一個過場片段咧，訪問每一個成員咧都係突顯咗阿 Day 嘅性格出嚟嘅，然後就踢佢出嚟做 solo 啦。嗰時應該有啲問題咁樣問你哋噶嘛，導演，每人答一條啦，咁啊剪，最後咧就係問阿 Day， 跟住阿 Day 就呆咗咁樣個畫面就係不是靜止畫面，要撈定。然後就出嚟做 solo 呢個就係你嘅賣點啊！大家就係覺得好 Q 啊 Day， 或者係真性情咯，即係我哋要認識呢一位女孩子，其實佢真係咁。頭先佢咪就係講咗咯，可能係某一種嘅後遺咯，即係咪某一種？我就係驚講嘢，亦都逼唔到佢噶啦咁。係啊，越驚講嘢，會唔會就好難同其他朋友去表達？反而就係，咁我想講嘅嘢擺晒入音樂，係啦，擺晒我啲歌度啦，畫面嗰度啦。你要聽我內心世界，我就講喺我隻歌度啦。因為我哋接收咗呢一首新歌咧，都幾有態度嘅一首歌嚟嘅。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小轉變，對我嚟講就係都真係今次揾咗 Oscar 填詞啦，都真係多咗好多同 Oscar 傾，即係傾咗好多價值觀啊、世界觀嘅嘢咯，即係真係跌啲嘅話題，然後先至有呢份詞嘅出現啦。咁所以呢份詞都真係再多啲係我自己想講嘅嘢喺裏面啦，同埋都係
我哋共同有嘅價值觀啦，或者大家都想講嘅嘢咯。喂，咁你又要咧俾啲 tips 大家啦，分享多少少。究竟 Oscar 有咩能耐可以叫開你把口，同佢講咁多嘢？我諗係因為我哋上一首 Collar 嘅歌，即係Riding High 係佢填詞㗎啦，咁所以就都有少少嘅默契同關聯喺度，咁所以就今次都講多咗嘢，同埋我自己都即係經歷咗一段時間啦，咁所以就越嚟越覺得要再投放多啲出嚟，人哋先真係會知道晒你嘅內心嘅所有嘢啦，先會可以再好啲咁樣去用一首歌去再幫你去表達。你所意思投放多啲時間就係個人嘅即係 solo 啊，見到大家多啲啊，表達多啲咁樣，係咪？我諗係今年係做咗好多嘢咯，即係今年可能數下俾大家聽先。係啊，所以個成長係有喺度，即係 Collar 又開多咗個演唱會啦，然後我自己有一啲學緊嘢啦，跟住嚟緊又可能會唔知，跟住即係係，跟住今年又出咗今次第3首歌啦，咁所以就逐步覺得原來要講多啲，大家先可以感受到。哦，好似咧就係本身咧就係匿埋嘅，或者有個帳幕咧罩住自己嘅。係啊，其他成員擋晒㗎啦啲嘢。佢間唔中咧就突個頭出嚟講少少咁樣，跟住咧，驚唔驚錯咧？又縮翻埋去。但係今年可能有唔同嘅 job 或者 work 啦，咁就慢慢令佢，喂，原來其實都唔使怕，可以行出多啲咁。仲有就係表達多啲，人哋先明白我啊嘛，咁就越嚟越打開個心俾人聽啦。同埋都係每一首歌都俾咗啲勇氣我咯，同埋觀眾啊，見到佢哋嘅反饋啊，自己都會越嚟越有信心啦。同埋我覺得今次嘅歌都係想講呢樣嘢，就係唔好理人哋講嘅嘢，然後要去返自己度，即係自己要知道自己個人係點，你要了解自己，跟住你要知道自己唔係別人講嘅咁樣，咁你就可以更加放膽去做自己咯。呢首歌都係講啲關於呢樣嘅嘢。咁 Oscar 係有同你即係解拆嘅，原來阿 Day 唔係咁樣㗎，跟住你話我唔係咁㗎，即係攤翻晒出嚟講。都冇嘅，純粹係大家分享咗一啲世界觀嘅嘢啦。然後因為本身收到 demo 嘅時候，呢首歌嘅 demo 係有少少串串嘅 vibe 啦，我自己覺得佢都咁樣覺得嘅。咁所以就傾咗一啲可能關於 judgment 啊，都有放入歌詞度嘅，即係可能講人哋對你嘅 judgment 係點，唔會影響到你啊，咁樣去分享咗一啲大家諗嘅嘢咯。係啦，例如咧，我哋睇到啲歌詞咧，譬如呢一句啦咁樣 ，Oh my seafood 道行超高，跟住 I love you 咁樣。我好想知嘅，究竟你同 Oscar 傾偈傾到啲乜嘢，跟住令到佢寫到呢啲歌詞出嚟。seafood 咁樣。冇傾到呢啲，即係冇傾好啲咁，呢個係佢諗出嚟，我覺得好正。係啊。不過我哋係傾咗一啲可能even 我覺得每一個人點都會有啲 judgment 係你未必同意㗎啦，因為每個人都冇可能完全了解另一個人㗎嘛，即係可能返工啊或者係返學嘅時候都會遇過一啲令到你會好懷疑自己，聽完之後好懷疑自己嘅一啲評論或者係去講你咁樣，即係可能佢未必係評論嘅，即係可能佢係好中立地講佢見到嘅一樣嘢啦，即係可能喂你好你讀書唔得喎，不如你退學啦咁樣，即係唔係我聽到啦，但係可能我會幻想有一啲咁嘅嘢，可能係我啲朋友或者係有聽過啲人會有老師咁樣直接同佢講嘅，咁我就覺得聽到呢啲之後，因為每個人都會接收到噶嘛，即係唔係 even 唔係網上嘅評論啦，真實地嘅真實生活中 face to face 講嘅嘢係更加去 deep，更加會令你去 judge 翻自己。喂，咁你同詞人去溝通嘅時候，或者大家會講呢啲價值觀啊，或者日常生活遇到啲乜嘢啦，嗰個 vibe 係點樣㗎？你會係好嬲，我搞錯啲人咁講啊，定係平日一貫嘅你都得？淡淡然嘅，因為呢首歌係我用翻好 sweet 咁樣去感化你啦，都係愛嚟㗎。係啊，你係點樣㗎？你哋傾偈嘅過程有冇嬲㗎？有冇搞錯啊？
comment 咁喎，一定有嘅，我覺得，唔係即係因為我就會因為嬲嘅源頭係唔理解咯，所以都係放翻入呢首歌入面，就係同你講，其實你唔理解我，咁你講呢啲嘢係唔成立嘅，咁所以我就而家同你講翻，其實愛係點樣㗎咁樣咯，所以就寫就是愛，係用佢嘅 sweet 嘅，因為我哋有講話啊點解有啲人可以講出一啲咁 hurt 人嘅説話咧？唔負責任嘅咁係嘛？係啊，可能係佢哋嘅真實生活冇一個人去咁樣愛佢哋啊，即係冇一個人去俾一啲好關懷、好愛你、好令你自信嘅嘢，冇一個人去同你講呢啲嘢啦。可能跟住，然後佢就將呢啲情緒去轉化到去一啲唔識嘅人，或者係嗰日佢嚟 M， 但係呢。心情唔好，我哋講嘅嘢就係咁樣好無厘頭，即係會可能個老師心情唔好，咁佢今日咧就揾啲學生嚟鬧啦，咁樣。咁點解突然間轉化到？唔係，即係我係咁樣諗啦，即係可能係佢朝早起身，佢屋企人冇俾呢個愛佢啊，或者係佢係獨居啊。即係好多情景幻想出嚟，幫佢用翻啲藉口嚟。其實佢可能私底下唔係咁噶咁。其實會唔會真係諗到一步啊？即係為個 haters 諗啊！即係究竟你經歷緊啲乜咧？代入佢嘅角色，點解你可以咁惡毒講到呢啲説話出嚟嘅咧？或者係有時我自己即係心情唔好啦，或者係咁每個人都會經歷過噶嘛。跟住或者係自己一個喺屋企。跟住可能俾媽咪講咗一句，喂，仲唔起身？但係本身想起身，但係都即刻唔想起咁樣，覺得有反叛啊！你叫我咩，我就唔做。係啊，即係可能佢唔知你嗰下已經想起㗎啦嘛咁。跟住咧，我就幻想到咧，當日佢同 Oscar 去傾偈嘅時候咧，就可能本身係嬲嬲地嘅，即係講一啲 case 出嚟啦。但係跟住越講咧，係變成好笑同埋有趣啊！因為大家喺度幻想，其實係因為咩咧？係嚟 M 啊，定係因為咩咧？咁樣，成個 vibe 應該係咁樣輕鬆嘅。係啦，但係咧都 feel 到成件事係要有態度嘅，即係3首阿 Day 嘅 solo 歌都 keep 住有態度。收到呢一首由韓國班底做嘅時候，係咪都幻想到啊？自己點樣去代入去唱咧？個 demo 係啊，因為今次個 demo 作曲係全韓國嘅班底啦，跟住聽落嘅時候，我都覺得係好有嗰種韓國嘅 party 嘅 vibe 咯。係 T 媽揀俾你，定係你哋一齊喺度？係咯，即係阿維同公司 A&R 收翻嚟。係阿維同阿 wing 同埋我一齊揀嘅，咁就喺一堆歌裏面就揀咗呢首啦。大家聽完都覺得幾即係會係咁回想咁樣咯，同埋即係好記得你意思。係啊，會記得呢首歌，咁就揀咗呢首歌。好啦，我哋聽製成品之前呢，就睇下呢個 demo 點樣吸引到團隊同埋 Day 咧揀選出嚟啦。Watch me, I'm gonna freeze your eyes, go crazy, roll the dice, shake it up, I'm gonna freeze your eyes, 못했어 없잖아, shake it up, I'm a skater. 有陣時我覺得咧做阿維啊，或者佢哋嘅 A&R 咧都會有啲選擇困難症嘅。例如聽到一首好歌啊，究竟我係留俾 Collar solo 啊，定係俾佢哋 solo 咧咁樣？但係亦都係佢哋嘅特性，即係可以貫穿所有。有翻個個性喺度。係啦，呢首歌揀就揀中咗啦。咁啊點樣去開工再去做加埋落阿 Day 嗰個元素落去咧？錄音啊嗰啲同 T 媽合作。同 T 媽合作，我覺得係好即係會即刻諗翻
係喺個 Collar 嘅時候，咁所以就都冇咁緊張。哦，係啲熟悉嘅。係啊，熟悉，同埋佢會因為可能我唔知係咪佢都係雙子座，即係佢會俾好多幻想，令到我去更加投入咯。例如講咗啲咩啊？叫你諗啲咩啊？嗰人係咪嚟 M 啊？好嬲啊！哇！咁係咪？我一諗到呢個咧，唱唔到啦，唔舒服啊，唔好意思咁。笑咗，因為講緊啲咩啊？係黐媽要你幻想啲咩情景？佢會講話你試下幻想你而家係一個統領，跟住你要去感化呢班人，跟住就要去諗到你係一個好邪惡嘅人，然後好邪邪地咁樣去同啲人講一句就係 call 你冇嗌咁，跟住就會俾啲好多幻想我噶啦，跟住就令到我錄嘅時候都個腦有好多畫面咯。哇！即刻有造型添喎，係啊其實係啊，可能真係你要攞住一支神像權添杖咁啊嘛係啦，權杖。而呢個我覺得好有趣嘅位係填詞人啊，或者係我哋嘅造型師 Cedric，或者係導演佢哋私底下冇溝通，但係都最後做出嚟個製成品係勁統一咯。即係佢哋都係有一個共同嘅畫面咯。聽完呢首歌，跟住我就覺得好正。只要搞一個霸氣 day 俾你咁樣，所以你自己錄嘅時候都好有嗰種威嚴啊、好惡啊咁樣嘅。 MV 度嘅一個造型都係一個大家睇咗 MV 就會知道，即係有少少似有少少似修女咁樣嘅造型。MV 幾時推出啊？幾時有得睇啊？今晚啊，我哋咧就率先睇咗嘅係啊，都係讚到不得了嘅。好型嘅，又靚嘅。卡拉通啦，或者成個 style 啦，擺喺你身上再配合呢一首歌咧，你發覺哇係勁有態度嘅一次喎。啲顏色都係或者啲 reference 都係你揀嘅。其實唔完全係，因為我係揾咗今次導演 MV 揾咗 Leo 做導演啦，然後佢提出咗去揾加咗一啲 CG 同埋加咗一啲係 AI 去 gen 咗個人出嚟，睇到我哋係啊，同埋繼續揾動物咯。係啊，嗱，用咩動物就唔好講住，今晚大家睇。係啊，好係啦搞笑。上次有隻羊啊嘛，今次有另一種嘅。揾唔同嘅導演，但係都係揾咗一個小動物去做嘅拍檔。係啊，可能係貫穿阿 Day solo 嘅係啊個 project 咁一個小點子嚟嘅，可以係。導演有冇介紹下係咪合作過㗎？你自己好似想同佢傾過揾佢喎，係嘛？係我揾嘅，因為覺得佢之前有輕輕合作過啦，咁、我覺得佢嘅風格好似嘗試呢一種風格都幾啱。因為我哋團嗰個 MV 就冇試過揾佢嘅，咁所以 solo 揾佢就出嚟嘅製成品我都覺得係幾新鮮嘅，同埋都幾適合我咯。即係雖然冇好多好花巧嘅場景啦，但係裡面所有嘢都好 detail 啦，即係同埋有一個手術台，因為我有一句歌詞係 fix your mind，跟住我覺得個手術台係好啱，即係雖然我哋冇去好，即係我冇同 Leo 去傾好多嘢啦，但係我睇到呢個即係手術室咁樣嘅場景，我就覺得係好適合，好啱。所以係劏開你個腦袋，係畫面上咧，今晚8點就會睇到呢個 MV 啦。我哋嘅率先接收今日阿 Day 帶埋上嚟新歌首播《Call你冇愛》。I'm sorry，各有兩無力教我要點做 ，mess up 啲人 up 褪一步 ，get up just 唔使 emo，maybe it's jealousy，you
You're right, you're right, alright。你冇錯，你最公道，我錯你發發指路，但事實暫未跟到，我冇屎忽到只路。Love you, but I don't like you. Love you, you know I love me anyway. You, 我以每隻對抗你徹底。可憐我愛，給錯我會再想妖怪我，會照樣喜愛你，冇涵養。講嘢你最勉強，諗嘢你最醜像角色放入行李箱。Try me, I have to fix your mind. Difficult though I try. 講你冇愛，有點笨蛋被我寵壞。I have to fix your mind. Difficult though I try. 講你冇愛。氣量就是大。阿 Day 許日嘅 Call More I 作曲係韓國嘅團隊 Argy Blim COE Kudeta Perry， 編曲都係嘅 Argy 同埋 Blim 啦，填詞有 Oscar， 監製係 Team 啊，大家喺 IG 啊同埋喺 live 度睇到啦，有好多嘅手部動作啊，同埋咧阿 Day 都係喐身喐勢，即係呢隻歌係會跳舞嘅，如果有現場嘅話係會跳埋舞嘅。冇錯啦，今次嘅排舞師呢，就係揾咗香港嘅兩位排舞師去合作嘅，就係叫Carlos 同埋 Gabby。咁佢就一個就係、其實兩個都係合作過嘅排舞師嚟嘅，咁所以就覺得好放鬆咯。然後同佢哋排舞嘅時候都可以加自己嘅嘢入去啦。咁我就講。提出咗個意見，即係我就提出咗，哇！我好想喺首歌入面加一個深深嘅手勢啦。咁佢哋就幫我諗咗一個好複雜但係好靚嘅深深手勢俾我。咁我就覺得好中意，好多謝佢哋，耶！而家可唔可以用言語教一教大家咧？首先伸出你兩隻手，好難用言語教大家，大家可唔可以去我 IG 同埋今晚睇 MV？你而家邊字把我鬧？係啊，教大家咧就係手心向出啦，係啦，跟住做一個反嘅心先，手指公向下啦，係手指公向下嘅，然後手指公貼住，跟住咧就伸出你兩隻食指，做一個交叉，做一個交叉，跟住。豎起你嘅尾指，係啦，跟住就豎起隻尾指咧，然後你隻尾指咧係要搭喺食指上面嘅，咁然後翹住咧，而就做咗一個心心。哇！我呢個心心走晒樣喎。3個 step 啊！重複一次咧，首先你好似揸住拳頭咁樣對外嘅，咁你拳頭對外係，跟住咧兩個手指公就可以向下啦，係咪？因為你拳頭對咗外啦嘛，兩個手指公黐埋，跟住先至遞出你嘅兩隻食指。係咪啊？第二隻食指，唔係我知道有一個好容易嘅方法，就係你對人哋舉一個bad 嘅手勢，啱啱 IG Live 係咁 show 個 logo， 跟住咧黐埋兩個 dislike 黐埋。跟住咧就舉出你兩個食指，就變成交叉喺上面，就唔係中指，係要食指。係。跟住咧就再舉埋個尾指，跟住扣住就係個。真心啊！喂，都扣到你首歌啊！因為原本咧咪好多 dislike， 哇！啲人又講呢樣講嗰樣，但係最後其實這是愛啊！這就是愛啊，係心啊！哇！我係依家先諗到，多謝 IG 呢個強大功能，因為我先一做咧，佢有一個彈個 logo 出嚟，佢彈咗個dislike 加落雨啊！哎呦，呢個就係心心啦，亦都係呢首歌咧語重心長地話俾大家聽。Call More I， 轉頭翻嚟咧就可以答下 IG 上面朋友一路睇緊，或者對呢首歌有咩睇法啦，或者你想問阿 Day 啲乜嘢咧，我哋喺新聞過後就會同大家解答噶啦。
叱咤樂壇 Day 熱鬧樂壇。繼續有 Collar 嘅 Day 喺度嘅，咁啊最新嘅歌曲咧 Call Me Ai 咧，而家已經上晒各大音樂平台㗎啦，大家可以聽呢首歌 MV 就今晚睇到。頭先阿 Day 咧都教一教大家咧做呢一個深深嘅手勢，都會喺個 MV 嗰度出現啊，係咪？係冇錯。嚟緊有冇啲咩 behind the scene 啊，或者教人跳呢個舞步嘅一個片段啊？一定會有啦，應該會有 dance version 啊，同埋都會自己拍啲 reels，希望大家可以 cover 嘅 reels 咯，可以跟住一齊唱，跟住一齊跳嘅。好啦，跟住要問嘅問題呢，就係今年係新人年啦，已經推出咗3首歌啦，即係計埋你一首，咁係唔係差唔多啦？定係係啦，即係呢首歌係跑到最尾㗎啦，壓線啊要咁。仲有就係新人年，梗係要試多啲嘢啦，咁樣嘅。希望係咯，希望係可以再玩多啲嘢嘅。仲有一首嘅，但真係係都要再睇下啲 schedule。哦，希望會有啦。即係準備咗，但係要睇下 schedule 配合唔配合到，再推出啦咁樣。冇錯，係 OK 都期待。咁有問題咧，就係問阿 Day 咧喺新歌入邊咧最中意邊句歌詞？哇，好難嗱喺呢度啦諗啊，喺晒你面前歌詞。loading 啦，佢又可能係手術台嗰句啊 ，I have to fix your mind， 好難揀啊！我會揀死啦，可唔可以揀3個？好，俾你第一句。我最中意你冇錯，你最公道，我錯，你發發指路，但事實暫未感到，同埋級數我會着神妖怪，我會着樣，同埋 Call Me Ai。就係歌 I 名 have 啦 to。fix your mind。總括嚟講係全首歌都中意，咁係咪先3首嘅？今年3首歌最中意呢首歌啊？個歌星最係阿 Day 啊？會唔會啊？我覺得其實每一個風格我都好想試咯，然後我覺得呢個風格係自己最點講呢？最自然。呢個即係對我嚟講，反而挑戰冇咁大咯，即係成個操作下來，即係點講？意思係呢首歌係意思係錄音啦，可能錄音再加排舞啦，之後就會覺得原來呢個風格自己係比較舒服咁樣。因為上一首都好中意，但係呢，即係可能係未試過嘅風格咯。然後呢一個係我自己好熟悉，都熟悉嘅風格嚟嘅，應該類近 Collar 嘅曲風係嗰啲。覺得係都幾期待。如果淨講 vocal 處理方面，你覺得3首邊首最理想㗎？你最中意嘅？真係呢一首，係啊，因為可能特別係都係同翻 T 媽錄啦，咁就好似團歌咁嘅輕鬆咯，係好似團歌咁輕鬆。所以咧，佢都要有啲熟悉嘅感覺咧，就比較容易啲。所以亦都有朋友咁問：喂，其實咧仲大唔大壓力啊？而家自己一個人出嚟咁樣。大㗎，所以一哥嗱有其他姊妹喺度咧，你見佢係放鬆啲㗎，輕係鬆好多㗎。係哦，原來都仲未習慣喎，仲有壓力喎。都，但係我覺得點講又唔係習唔習慣嘅，但係一路 process 緊咯，即係好似級數我會再上呢個歌詞，喺過程當中係啊，喺過程當中會一路 process 咯。呢個 MV 拍得耐唔耐？啲人話有冇隊友嚟探你班啊？冇，但係拍得我自己覺得唔算好耐咯，因為冇外景啦，喺廠度拍嘅，咁所以就換下造型，換下場景咁咯。係，同埋造型方面都係因為上次係3個造型啦，今次係2個造型，跟住就加跳舞咁樣，咁所以就唔算超級複雜咯。即係雖然對 crew 嚟講都好攰啦，但係對我自己嚟講，可能10幾個鐘咁樣，我就覺得都算快咯，接受得到，handle 到啊嚇。所以亦都答咗呢位朋友啦。Day 嘅新個 MV 換咗幾多套衫，應該都係2個造型。係2個造型。咁啊，跟住有啲咩可以公開俾大家聽呢？就例如幾時有 live 可以聽到啊，或者公開活動啊，甚至你現在排緊嘅 schedule 嚟緊會唔會拍劇啊等等呢？哇，
哇！我突然之間諗起有一句歌詞我都好中意啊，嚟，翻返就轉頭先。係大家慣咗噶啦佢。就係get up just 唔使 emo，maybe is jealousy，maybe is jealousy。喂，其實咧中英夾雜嘅歌詞係咪都係 Oscar 同你夾出嚟嘅一個心思嚟㗎？定係交晒俾 Oscar 去負責設計？我都有講過我中意類似嘅嘢嘅，然後佢填出嚟又好 make sense 喎，咁所以就我自己都好中意咯。但係平日嘅你又唔算中英夾雜嘅喎，係咪啊？係啊，我唔算中英夾雜嘅人嚟嘅，係。跟住，但係我覺得喺歌度講係更加有 feel 嘅，因為可能香港人 just 唔使 emo， just 唔使 emo。態度嚟嘅，因為呢首歌係咁玩咯。係，因為如果直接啲喺歌詞度同人講話，你唔使 emo 咁樣，又好似有啲尷尬喎。咁所以 just 唔使 emo，咁就好似再有 feel 啲。好啱佢啊！好啦，答翻頭先嗰條問題啦。請問你嚟緊嘅 schedule 有冇機會演繹到呢首歌嘅現場呢？哇，好希望可以啊！但係嚟緊就以我所知係未有 schedule 嘅，希望 Collar 或者我哋都快啲有 live 咯。係Collar 係咪嚟緊有新歌啊？仲 Riding High 之後，係我哋會努力地希望可以再有多一首歌嘅，係錄咗未㗎咁？未錄㗎，係、未錄因為大家都仲係好忙碌10月中大家咯喎每個成員都好忙碌中啊，忙咩啊？啲成員只可以Candy 啦同 Winka 啦嚟緊，唔係 Winka，Candy 同阿搞啦，舞台劇啦嚟緊舞台劇啦 Winka Solo 啦，唔知道，但 Winka 咪係就派咗。係 Winka 啱啱出咗新歌，跟住就其他成員都各自有各自嘅忙碌啦，咁樣。咁你咧？你忙緊咩啊？我都有我嘅忙碌，跟住你應該3分鐘之後佢撈到，就會話俾大家聽佢忙緊啲咩啦。係唔知講唔講得啊？唔講啦。好啦，唔講啦，我哋放過你啦。今日咧就好開心俾大家聽到，率先聽到啦，亦都今晚咧就要睇呢一個 MV 啦，有型，好鬼配合佢嘅。係，因為我同埋撈到啦，佢撈到。係我撈到啦。佢喺雲端度拉翻啲嘢翻嚟，我而家要答呢個啦。好有趣啊！因為咧，我要講就係我最近上緊好多堂，即係最近例如咩跳舞忙碌中都捉緊時間去學跳舞啊、唱歌啊，同埋都學緊 drama 嘅。然後呢一首歌嘅歌詞其實好大程度都係嚟自於我 drama 嘅同學咯，因為我記得第一堂嘅時候，老師就話要我哋諗一個令到你好嬲嘅經歷，或者係好唔開心嘅經歷咁樣啦，類似我唔記得咗啦。但係我就記得嗰陣時係有幾個人都係答一啲關於可能工作上面對一啲好熟悉嘅人，或者係唔熟悉嘅人對你講一啲嘢，然後佢哋就有一個好大嘅感受。咁我覺得嗰下我自己都有一個感受，就係我都會即係我都會因為一啲人嘅一句嘢，咁就可能內耗好耐，或者係 emo 好耐啊，或者係會再 judge 翻自己，懷疑自己，係啊，懷疑自己係咪真係咁樣呢？定係點呢？咁但係所以就同填詞人有講呢樣嘢啦。咁跟住就有一啲歌詞都係講關於呢樣咯，因為我覺得每一個人都一定會經歷到，所以就係想將一啲經歷擺喺歌詞度同大家分享，亦都再話俾大家聽，用愛對抗，用愛反擊，用愛感化，就會變成頭先教大家做由 dislike 變做深深嘅一個結果啦。可憐冇愛，多謝晒爹，大家嚟聽呢首歌，今晚8點睇呢個 MV 啊 Thank you。叱咤樂壇 Day 熱鬧樂壇。